個七星商街咧，其實佢係好多嘅，即係好多條街都係佢，即係好似旺角咁樣。係咯你好難話呢度係旺角咁咯，我諗係。咁但係應該呢度係大陸啦啩，咁多星星。係喎，喂，佢嗰個星星咧，我一影出嚟咧冇咁咪得白色嘅，其實佢係金色同埋白色嘅。跟住你啱啱嗰個係直巷，呢啲係橫巷咁樣。有上層嘅，咁呢間咯，睇下咯。我哋本身係話食啲燒仔嘅，重點係我哋想即係坐下休息下。好食啊！不如嗌咯。就呢個啦，係 chocolate brownie。哇！我都要話去邊㗎？俾翻個 counter 喎。女仔咧，雖然佢笑容唔係好多，但係佢皮膚真係超級好，同埋我覺得幾靚女嘅。係。第二日就同我講話，佢用英文同我講話，我哋食完之後咧就要會將嗰啲嘢去嗰個 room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冇問題啊，簡單。但佢英文係好好聽嘅喎。咁好嘅。朱古力咖啡啊！可粉，nice。食完一定好燒滯啫。一定係咁計㗎。哇！上好大個 cream 啊！係，到咗。影完一堆相之後，終於可以開動啦。哦，好多嘢喎。好似好甜喎。嗯。啲冰咧係呼哇呼哇㗎，係好細緻嗰種。咁就嗰個呢就好味啊，不過好甜啊。嗯。跟住個 cream 係好滑嘅，跟住咧佢嗰個。好，呢個 brownie 就好實感嘅。好啊，邊個名啊？唔知我哋去試下。同埋冰就冇咁甜啊。嗯。跟住溝起佢咁樣。哦，芝士蛋糕嘅芝士嗰層。哦，芝士粒嚟嘅。嚟到啦，姨媽。咩味啊？好多娛樂嘅嘢啊！你知我哋咧之後會不斷食嗰啲肉嗰啲。哦，係啊。係佢同佢咯。係喎。食咩味啊？冇乜分別啊？請問。味個片片咯。哦，原來係咁，咁呢個片咯。黐邊啊！呢個咩馬蹄啊？哇！係咁難知佢本身係咩？喺香港都未必搞得掂喎。嗱，妹細個，哇！呢個好靚啊，送俾人好得體啊。係喎。呢個咁大包嘅，係佢個身體咁大包啊！都幾時啊？你有冇數得個顏色啊？點解嘅？番茄？點解嘅？你咁多種顏色嘅？咩估料？人參點解可以咁樣嘅？個包裝咁樣嘅？哇！呢個茶好靚喎。係喎。咁耐，原來佢係有一行係直接係紫菜咯。係咯，好即係紫菜真係特產。真係好好味㗎喎！哎呀，哇，好正喎！咩炸蝦乜嗰啲咁複雜嘅？幾多錢啊？7.28。買邊隻？係咯，點解又要？你睇最上面，哦唔係喎，呢隻。呢個好似好味啲啊！好啦，就食呢個啦咁。橋村炸雞，仲炸咗一年啊！啊呢一年？係喎。哦，係有中文㗎。太好啦，去做開呢啲生意。食咩味啊？哦，真係。哇係！佢話係新鮮整嘅，佢話咧濟州啲雞咧就比較細隻少少嘅，咁呢個就係整隻雞嘅份量。咁跟住如果炸得唔好嘅話就會好鞋咁樣，但係就話呢一間咧係唔知咩，哇好多年歷史㗎，好正㗎，耶！跟住呢個套餐仲有呢個叫咩啊？醃蘿蔔、酸蘿蔔，跟住就話會解膩啲咯。好啦，OK。哦，真係咁味嘅，好香。係咯，咁我哋咧就係會睇海賊王嘅。我哋已經置入咗佢嘅電視度啦。真係好脆喎！越食越好食個個。係咯，我覺得係喎。點解好似？總之覺得好值得食啊！哇，好味！我哋其實未食咗好多嘢嘅，都唔係好肚餓嘅啫。而家覺得
佢都係好好食。同埋佢係越食咧越香咁樣。係咯，即係唔係油益嗰種係脆脆地，佢個皮真係好似脆。零食啊，係咪？好味喎！嗯。跟住佢嗰個味其實係甜甜地，係咯，反而唔係香蒜嗰種味，但聞落真係好重蒜香。係咯。嗯。好味喎！係咯，係嗰種咧，好有白蘿蔔味喎。佢冇平時嗰啲醃蘿蔔咁酸，甜甜地啲。嗯。跟住好有口感。幾好喎，呢個都。個炸雞真係好好味啊！本身我哋驚自己食唔晒，因為我哋好飽啊，跟住又話好油啊，即係驚喉嚨痛。我哋晏晝食燒豬肉，夜晚食炸雞咁樣，但係真係冇問題喎，我覺得仲舒服咗。完全搞得掂喎，因為佢皮真係夠啊，好味啊，好涼好脆。咁啊！食完炸雞之後，完全冇諗住停啊！呢兩條友，好恐怖。OK 嘅，係啊，冇錯，啱啱咪暗嘅，我推開咗佢個頭，好過分嘅咩？ sorry，笑一笑，係啊，好唔尊重地。頭翻返嚟，我唯有推開多次。啊！呢個勁似啊，沙不嗰隻喎。係啊，真係超似，個感覺都好似，即係有啲脆脆咁樣。啊！我喜歡。嗯，我也喜歡。啱啱仲有另外一個零食喎，呢個幾多錢啊？呢個嘢14好似。 14。呢個係幾新旺嘅。呢個咧係勁似我哋細個食嗰啲咧，我真係唔知佢叫咩名，芝士粟米棒係啦，粟米棒、芝士粟米條嗰啲咧，係咯。即係一包有3個嗰種咧，跟住出面加塊紫菜啫呢個，但佢咁樣要30蚊喎。但係唔係咁好食嘅啫喎，即係冇嗰個好食喎，仲要。我哋俾人呃咗。完全俾人呃咗。